我出去玩，咩喺裏面？唔準入啊！出咗冇得入翻嚟啦。見到啊！好，唔該晒蘇生，證實咗。咁我跟住我哋有大埔區議會嘅副主席文春輝先生 MH 咧，我哋頒發紀念品俾民眾安全服務隊㗎。好，唔該晒，文生。然後我哋有西區區議會地區設施管理委員會嘅副主席邱玉麟先生咧，同我哋頒發紀念品俾醫療輔助隊㗎。好，唔該晒有生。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哋有一個簡單嘅娛樂做嘅開幕儀式咯。咁啊，請咁多位咧主禮嘉賓咧先起立啦，然之後咧，我哋企到台前面少少嘅位置，咁啊，將手上邊咧，我哋有工作人員咧俾一個嘅金幣大家啦。咁然之後將呢個金幣咧，我哋一齊數1、2、3嘅時候咧，就投入去前面呢個金元寶裏邊啦。好，咁我哋望住前面嘅記者影張相先，好冇？唔好翻入去住，我哋望住前面嘅記者影張相先，我哋一齊咁多位主禮嘉賓。好啦，我哋一齊揸住元寶望住台前面，我哋先影張相，然之後跟住咧，我哋就全部嘅朋友，我哋一齊啦，試下。尋日都好大聲嘅，睇下今日咁多人，我哋可唔可以一樣咁大聲數1、2、3啊？好唔好啊？1、2、3。新界東嘅元宵彩燈會正式開幕，亦都投入金元幣之後咧，祝願大家成年身體健康、財源滾滾、事事順利㗎。好，咁多位主禮嘉賓先請就座，然後我哋咧都會同我哋嘅表演團體咧一齊咧影翻一張合照㗎。好，請到就有雲南紅河州歌舞團嘅表演者咧一齊咧上台同我哋一齊咧同主禮嘉賓一齊影一個合照嘅。好，我哋先望住正中間嘅位置，要點樣執劃下？要前少少係咪？哦，係前少少。好，咁我哋咧望住中間嘅大會攝影先。好，咁我哋台上嘅嘉賓，我哋不如一齊望住我哋嘅左手邊都有啲攝影嘅朋友，咁我哋望住我哋一齊望住左手邊，等我哋可以影到張相。好 ，OK 啊，好，咁啊右手邊都有啦，右手邊都有啲市民咧想同大家影下相，可唔可以 ？OK， 好，唔該晒。咁啊咁多位主禮嘉賓咧，我哋可以喺台下邊休息，咁啊台上邊咧仲有好多唔同嘅精彩嘅活動。麻煩晒咁多位，咁啊台下邊嘅朋友都一樣啦。咁我哋台上邊咧一路咧今晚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精彩活動啦，希望大家可以細心欣賞啦。喺台側邊咧有好多唔同嘅攤位啦，咁亦都可以大家咧一齊欣賞到唔同嘅手工藝㗎。咁啊，希望咧聽日喺文化中心可以再見到大家，祝你有個愉快嘅晚上。走西姑嚟。